Hello， 大家好，我係廖天恩。咁咧今日咧就想同同學咧講下咧喺咧呢個考試上面嘅時候咧，我哋應該要有嘅計時技巧係啲乜嘢？無論咧你係嚟緊2016年 DSE 嘅學生，定係咧準備緊咧中四五嘅大考課程都好啦。咁我哋話咧一啲好緊要嘅計時方法咧，同係一定要掌握嘅。咁我哋咧今日就睇下究竟喺卷一上面同卷二嘅時間分配係點樣啦。OK， 好啦，咁咧呢度咧我哋就首先睇啦。其實喺卷一上面嘅時候咧，同學都會知道咧，我哋咧就會有做3條題目啦。咁3條題目咧，同學咧好多時候都會有個咧好錯誤嘅計時方法嘅。咁就係乜嘢咧？我哋做2個鐘頭嘅 paper one， 咁就120分鐘。既然我做3條題目啦，我就將120除3，咁啊大概咧就每40分鐘度咧做一題。咁啊睇下資料嘅時間加減咧。總之我跟住呢一個嘅方法去做咧，咁就應該冇問題㗎啦。嗱，咁但係同學咧，我哋話知道咧，其實呢個方法咧係大錯特錯嘅。點解咧？咁啊再睇埋呢一度啦。嗱，呢個咧係2015年 past paper 咧嘅嗰個分數嘅分佈。咁我哋話咧喺 paper one 裡面嘅第一題咧，當時嘅 A、B、C 分題咧係566分，第二題咧係68分，第三題咧係4加8分嘅。咁同學咧就會知道啦，喺每一條分題上面咧，其實考評局咧落嘅總分咧都係並唔相同㗎。咁喺咁樣嘅情況之下嘅話咧，如果我哋仲係用緊每一條題目係40分鐘去計嘅話咧，咁其實喺個時間上面嘅控制同埋你答題篇幅上面嘅控制咧就完全唔正確啦。咁應該點樣處理法最好咧？咁我哋就話咧，其實咧喺做 DSE 咧，我哋有個時間計算嘅方程式嘅。咁呢個計算方程式係點樣咧？就係我哋將120呢個嘅分鐘除翻咧，我哋咧喺考試嘅總分。咁同學要留意啦，每一年嘅 paper one 咧，考試嘅總分咧都係並唔一樣嘅。咁所以我哋就要睇翻究竟咧嚟緊咧2016年 DSE。OK， 120分裡面嘅時候，我哋要除翻咧 total 啦3條題目入面嘅總分係幾多咧？咁我哋就會知道翻咧，其實咧每一分等於可以用到幾多分鐘啦。OK， 咁我哋咧有個精確嘅時間計算之後咧，就到 paper two 啦。嗱 paper two 咧，我哋話知道咧，其實咧每年嘅總分咧都係20分嘅。咁喺20分裡面嘅時候咧，咁就計埋俾同學睇啦。8分嘅題目你可以用30分鐘，10分咧可以用37.5，12分咧可以用45分鐘。咁你記住咧，你係需要有咧呢個咧睇資料。OK， 你哋留意翻啦，究竟個 source 俾咗啲乜嘢嘅提示同學，同埋究竟咧我哋話咧佢要做翻個草稿嘅時候咧，我哋亦都需要咧預留翻一啲嘅時間嘅喎。OK， 咁記住啦，每一條題目上面嘅時候咧，有一個 tips 俾翻大家嘅，咁就係乜嘢咧？我哋話每條題目咧頭50% 嘅分數都係非常之容易咧奪取到一個好嘅分數嘅。咁所以咧記住啦，頭50% 嘅分數嘅時候咧就係篇幅與你個嘅答題分數咧係成一個嘅正比關係嘅，只要你個 point 唔好答錯。咁所以咧記住啦，時間嘅掌握係非常之重要嘅。如果你唔能夠有效掌握時間咧，喺一條題目上面嘅時候咧係咁寫都好啦，去到後面咧唔能夠完成成份卷嘅話咧，同學咧你想攞呢個5級以上咧就非常之困難啦。OK， 好啦，今日多謝大家今日咧可以咧聽得到咧關於呢個通識科計時嘅方法。咁可以咧睇翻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有啲乜嘢最新嘅考試技巧咧，再同同學分享。拜拜。